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又係我同大家分享下士埃瓦斯嘅最新售樓情況啊！士埃瓦斯呢，而家次輪嘅購樓登記呢，已經係累計到43,007票嘅登記，咁樣聽日呢，就會發售288伙嘅單位㗎啦。咁大家有興趣下批單位嘅，記得聯絡我同埋拎價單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陳慧欣 Dada， 今日帶大家嚟到西沙嘅呢一個士埃瓦斯嘅地盤睇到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個外牆幾靚，真係同示範單位呢睇嘅真係好唔一樣，因為你睇模型呢，永遠睇唔到最清楚地盤嗰個樣係點。嗱，呢度呢就真係地盤啦，真係見到呢，佢已經拆晒棚㗎啦，有啲已經超靚咯，見唔見到啊？即係講真啦，400零萬、500零萬嘅樓買到咁樣嘅景觀，仲要係望海喎，去邊度揾啊？即係勁靚咯！超靚啊！今日好多人過嚟啊！啱啱等嗰架巴士呢，爆晒棚啊，等咗成半個鐘先上到架巴士，啲人就係過嚟睇地盤咯，超靚啊！你睇下。好正啊！呢度想入飛嘅朋友記得揾我啦，記得 WhatsApp 我聯絡我啊！記得問我拎價單攞詳細資料啦，大家多謝你哋啊！西沙歡迎你！哇，今日陽光普照啊！哇，地盤喺度啦，睇下幾靚，睇下士埃瓦斯，靚到呢邊起緊呢邊新樓嚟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大家睇個地盤幾靚，今日帶大家過嚟睇啊，超靚咯，好唔好啊？